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綠茶館，我係 Sandy。觀音法門其實包含咗7種修行方式，最深嘅就係《楞嚴經》裏面嘅耳根圓通法門，以及《心經》裏面嘅照見蘊皆空。有好多人就會問，啱啱開始修行係咪一定要由淺入深，一步一步嚟呢？其實修行最重要嘅就係要揾到適合自己嘅方式，一旦揾到就要專心一門深入，咁樣力量先至會慢慢累積起嚟。就好似有啲人會中意持誦聖號，例如南無阿彌陀佛、南無觀世音菩薩，呢啲其實都係持誦法門，簡單直接，而好多人亦都最容易入手。今個影片我就會同大家講3樣嘢。第一，點樣去正確咁持誦聖號；而第二就係乜嘢係佛法裏面講嘅無住相，點解咁重要？而最後我就會分享一個真實故事。喺香港宏福苑大火裏面，一位伯伯就係因為念咗觀音菩薩而奇蹟生還。首先我哋要講下根性決定法門。修行並冇一定要點樣開始嘅標準答案，要睇每個人嘅根性因緣係啲乜嘢。有啲人一開始就屬於頓悟型，一入門就能夠直接修《楞嚴經》嘅耳根圓通法門。有啲人亦都從《心經》裏面嘅照見蘊皆空開始入手，而大部分都係從信心開始嘅修行人，一般會覺得普門品最親切、最容易入門。因為方法真係非常簡單，只需要念一句南無觀世音菩薩，或者簡單嘅觀音菩薩呢4個字。咁點樣念呢？其實可以好輕鬆咁念，咩時候都唔需要用腦，唔需要諗任何嘅嘢。行路、等車、煮飯、休息嘅時候，喺個心裏面念，又或者出聲念都得，念7個字或者念4個字都得。重點嘅只係令到呢一句聖號慢慢同你嘅心連結喺一齊。咁樣點樣持誦比較好呢？如果係默念，最好身上帶住一條念珠，唔需要好講究，有幾貴有幾特別。短嘅咧有10粒、12粒、18粒，長嘅咧就有108粒。念一圈就係一個圓滿嘅次數，但其實亦都唔一定要特別記數。念珠最大嘅作用就係要提醒自己要念，隻手一碰到念珠就好似要提醒要念一句觀世音菩薩。一開始念，心自然就會靜落嚟，整個人就會變得平和、穩定、安全，所有焦慮、煩惱都會慢慢減少。所以念觀音其實係當下就會有用，唔需要等結果，念咗你個心就會安住落嚟。念觀音菩薩唔需要一定有所求，或者要等到有感應，有求而念當然好啦，冇求而念亦都係日常修心最好嘅方法，因為呢一個係鍛煉無着無執無求嘅心。喺日常生活裏面都可以念，返工可以念，行路可以念，瞓覺之前都可以念，甚至食飯去廁所都可以念。不過呢，有啲時候譬如瞓喺床上面或者係廁所就要喺個心度念啦。呢啲呢，唔係因為怕菩薩嬲，而係怕旁邊嘅人誤會你對菩薩嘅不敬。總之行住坐臥都要念，令到觀音聖號好似呼吸一樣綿綿密密，一心不亂，自然就會同菩薩嘅慈悲願力相通，亦都同智慧相應。至於要唔要記數，其實就冇絕對嘅。為咗令自己嘅心願堅定，方向清楚，設定一個目標係最好。例如1萬遍、幾萬遍或者更大嘅數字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可以咁樣，一隻手攞住一串108粒嘅念珠，另一隻手就攞住10粒嘅念珠。長嘅念珠念一圈，就撥一次細嘅念珠。細嘅念珠轉完一圈就係108次，轉完10圈就係10800次，非常之清楚。如果嗰日係唔記得記數，亦都唔緊要，只要你已經念咗
變成一個習慣，就唔需要刻意去數。最重要嘅只係一件事，就係令觀音菩薩聖號長長久久咁安住你個心，令到你一句聖號去洗滌你嘅身口意三業，呢個先至係持誦真正嘅力量。好啦，至於佛法講嘅無住相係啲咩呢？我哋時時聽到 Om Mani Padme Hum， 唔同法師佢有唔同嘅讀音啦，亦都即係大家熟悉嘅六字大明咒。其實呢一個咒語係同觀音菩薩嘅聖號係完全同一個意思，只係佢係從西藏傳過嚟，以藏文發音嘅觀音咒，大概喺元朝開始傳入中土，後來喺漢地亦都非常流行，而且喺藏傳佛教裏面更加係家家戶戶人人都會念嘅核心咒語。但係同漢地唔同嘅係，西藏人更加時時用法輪代替念珠，喺高山遼闊、草原無邊，佢哋嘅在家居士手上都時時拎住一個小小嘅轉經輪，一路行一路轉，個嘴裏面就一路念 Om Mani Padme Hum Om Mani Padme Hum， 從清晨到日落，朝山嘅時候轉，朝聖嘅時候亦都轉，甚至喺顛沛流離嘅生活裏面，亦都一直咁不停咁轉。對藏民嚟講，無情說法係好自然嘅事，唔單止係自己口中念、心裏念，佢哋亦都會將觀音嘅咒語寫喺五彩飄揚嘅風馬旗上，風一吹，個旗沙沙咁響，每一絲飄動，就好似幫眾生念一聲觀音菩薩，就係咁樣，風喺度念，旗就喺度念，天地都喺度念，觀音嘅慈悲亦都隨住風馬旗嘅飄揚，就好似慈母一樣，默默咁守護住呢一片土地，撫慰住每一個正正喺度受苦嘅生命。咁我就想分享一個感應故事俾大家聽。大家都知道，上個月香港宏福苑發生咗一場5級大火，而喺咁嚴重嘅火災裏面，有一位老伯伯奇蹟生還，而佢能夠撐得住生還嘅，係因為佢一直念住南無觀世音菩薩。喺2025年11月26號下晝2點51分，香港大埔宏福苑宏昌閣有一位72歲嘅陳伯，啱啱瞓喺度休息嘅時候，佢仲未眯埋眼，就喺窗外面突然傳來一陣陣密集式嘅噼里啪啦嘅聲，就好似喺空氣裏面有一啲撕裂嘅聲音。喺下一秒，一股刺鼻又濃烈嘅燒燶咗嘅味喺佢嘅門縫裏面湧入嚟，聞到咧都好撲鼻，所以即刻坐翻直，然後佢衝去大門嗰度諗住開門，但係隻手一掂到門柄嘅時候，哇！點解咁熱嘅？佢就即刻彈開。喺嗰一刻，佢心臟縮一縮，覺得哇！點解會咁熱嘅呢？原來個門柄已經燒到滾熱咁樣，喺門外面根本就唔係走廊，係一個火海。佢知道咁樣根本就唔可以衝出去，佢就深呼吸，然後令到自己冷靜落嚟。佢就即刻翻入屋，用一條濕毛巾塞住個門罅，擋住啲濃煙走入屋。而呢個就係令到佢能夠生還嘅第一步。唔夠1個鐘嘅時間，成棟大廈開始震動，熱浪就好似野獸咁湧入佢屋裏面，個溫度就好似佢處於一個蒸籠裏面，短短幾分鐘就飆升到400度，空氣熱到好似吸火咁樣。而陳伯伯佢就坐喺個客廳嘅地板上面，盤腿眯埋眼，輕輕咁念南無觀世音菩薩，南無觀世音菩薩。嗰一啲煙不斷咁樣滲入嚟屋裏面，佢亦都不斷咁咳，亦都唞唔到氣。眼前嘅一陣黑一陣白，但係嘴裏面嘅聖號冇停過。佢話俾自己聽，我唔能夠驚，觀音菩薩會保佑我，救援人員一定會嚟嘅。喺外面突然之間傳嚟模糊嘅消防車聲，
就好似隔住幾條街咁，而佢嘅手機冇信號，只係得返1% 嘅電，屋裏面嘅氧氣越嚟越少，意識開始一陣陣發黑。佢揞住個心口，拼命咁令自己集中念南無觀世音菩薩。喺嗰一刻，每一分鐘都好似一個世紀咁長，而佢隻腳咧已經麻痹，嘴唇已經乾裂到滲血，喉嚨就好似火燒咁。但係佢靠住呢一句聖號，將自己從恐慌裏面一次又一次咁拉返嚟，直到喺第二日嘅上晝11點鐘，奇蹟終於出現。佢聽到有人敲門，咚咚咚，門外面傳嚟好大力嘅撞擊聲，之後仲有人大嗌：阿伯，我哋嚟救你啦！而嗰個聲音就好似有道光直接穿破咗黑暗，而嗰啲消防員就用啲液壓鉗切開咗防火門。喺嗰一瞬間，有一道強光刺破咗濃煙，消防員衝入去就好似天上嘅使者嚟拯救伯伯。佢哋即刻幫伯伯戴上呼吸器，扶佢去32樓嘅天台撤離，再由雲梯送佢去地面。醫護人員幫伯伯檢查嘅時候，佢發覺佢個袋裏面有一部手機，突然之間亮起1% 嘅電。呢一個定位就係佢撐過絕境嘅最後一根稻草。醫生睇到佢嘅時候真係難以置信，然後同伯伯講：400度嘅密封空間裏面，你能夠撐到20個鐘，你係31樓唯一嘅生還者。而陳伯伯眼淚通紅，聲音亦都震震地咁講：多謝嗰啲消防員拼命咁救我，亦都多謝觀音菩薩一直守護住我。我冇亂跑，全靠聖號令到我保持冷靜。而陳伯伯呢個故事呢，喺各媒體都不斷咁傳遍出去，而大家驚嘆佢能夠冷靜，亦都好震撼佢靠信念撐過常人根本唔能夠撐過嘅時間。我哋時時講觀世音菩薩救苦救難，但當真正嘅災難降臨嘅時候，啲火逼近，氧氣耗盡，個門亦都封死咗，手機只係剩翻1% 電嘅時候，你能唔能夠仲念到一句聖號呢？而陳伯伯就可以啦，因為佢平時就念，平時就信，將聖號刻入心底裏面。所以佛法嘅護佑從來唔係臨時抱佛腳嘅僥倖，而係日積月累嘅信願同埋修行。當災難來臨嘅時候，嗰一份刻在骨子裏面嘅信念就好似成為你最堅實嘅依靠。觀世音菩薩嘅真實語喺嗰場香港大火裏面就被證明咗。希望你哋鍾意我今日嘅影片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有佛法有辦法。